哦，嚟咗架2015年 Alphard 2.5，睇睇個車身先。嗱，呢架車都 keep 得其實好靚啊！嗱，呢個狀態咧，啱啱放低車都未洗。有合金鈴啦，啲梗噶啦。咁咧呢啲車而家嘅價位咧就10零萬嘅啫。咁絕對就好啱呢個港車北上粗揸用嘅。大家讀者都見到啦。嗱，呢架車真係 keep 得都幾好。喺呢個根本都未美容嘅大前提底下咧，睇下啲座位真係有驚喜啊！10零萬一架2.5 Alphard。呢啲咧港車北上真係啱嘅，因為CC 唔大，唔使3.5咁多，排費自然平啦，有錢自然平啦，又唔驚。有啲客人咧有一個叫做嗰個叫做咩咧冇電嘅後群症啦，差唔多冇電嘅時間又好緊張啦，個人係嘛？呢啲就唔會啦。入個電油2.5平平地排費就行得啦。車其實 Alphard 咧就冇咩特別嘢講嘅，呢啲咧都係Alphard 一貫嘅作風啦，實用啦，實而不華啦。你話佢簡單單又冇特別，但係咧又好實用，又挑剔唔到啲乜嘢特別唔好嘅地方。係啦，最緊要咧就係呢個2015年價位10零萬。好老實啦，買其他牌子中型、細型7座位，其實都要呢啲價位噶啦。呢啲大架坐得闊落，行長途的話咧又舒服。好啦，片尾咧就留意我卡片，因為咧我哋已經搬咗去九龍灣大昌啦。關注汽車生活，精明揀汽車，生活更自如。